咩話？阿呂布都要咁？呢啲咁嘅嘢，我諗係得阿德銀佬先做得出嚟。嗰頭話可以吊打呂布，呢頭又撳咗佢。睇嚟反阿風呢塊都係你最擅長。好心你學下我吹水強啦，為人除咗正直之外，仲好閪誠實。好似你咁上唔到咩台面嘅，成日話吊打呢個又弱對嗰個，車大炮你就叻。喂，大佬，你冇喺度搞震嚇！我抖音成300幾個粉絲喺度睇住晒㗎，你敢唔敢？你話我幾咁戒先得㗎係嘛？雖然俾我執咗個人頭，我都幾 happy，但我希望你下次冇啦嚇，因為我吹水強有我自己嘅原則，我唔想有人話我係要靠邊個，好似食軟飯咁。你知啦，我吹水強平生最憎嘅就係嗰啲食軟飯嘅人，憑乜嘢？佢哋可以食，而我就要食自己；佢哋唔使做，而我就要上流水線打螺絲。我真係越諗越嬲啊！直頭就因而打出尋日鬼仔羅純劈，說你唔好彩啦，我啱當住道氣冇地方出，你哋兩個就仲想嚟，冇計啦！我唯有攞你兩個嚟出氣，定啲嚟一個風騷嘅走鬼，瞄準佢一技能，主要係想試下佢一嘢有幾重啫。鬼仔羅純劈，哈！你條友仔又嚟，家下我拆佢唔掂咩？拉你命3000！我承認啱先嗰兩波對阿夏校有啲勝之不武，所以我依家走過嚟下路，喺度係生係死都冇人會過問，冇人喺度搞震，我就有更大嘅發揮空間。呢波我哋炸彈撤退，俾個假視野，然後縮入棵草度埋伏一波。喺我絲絲入扣嘅分析下，佢肯定會過嚟嘅。嚟，直頭一套突出尋日鬼仔羅純劈，我一嘢嚇下佢先，然後再睇翻中路呢波。喺我精探頭腦精密嘅計算下，意冇意外嘅話，今次我拋頭露面，我一矮定啲，哎呦我。哦，實在太第二啦！顧住咗吹水，出手問咗0.05秒，先俾佢哋有機可乘。不過唔緊要，我可以失誤無數次，但佢哋只要失誤1次，就會成為我嘅素材。我一嘢做佢老味。嗱，阿牙老師，我之前就講過，攞你個人頭仲易過去攞快遞，攞快遞都仲要排隊，但隊唔理，唔使。喂！大佬啊，你輔助冇跟住我啦，去搏我金毛仔，嚟我頂住，你哋嚼佢。好嘢，阿小明，你呢個位置非常好，冇人可以喐你一條頭髮，佢哋擠打我就得噶啦。屌，粉小明一定要咁樣嘅咩？企喺後邊用條嘢拖住，然後就去屙當時都仲得係嘛？一波團戰落嚟，佢除咗條纜斷咗3寸，其他地方都冇穿冇纜。不過喺我嘅帶領下，大家亦都係成功咁推上嚟到水晶。雖然係差一步之遙就俾人趕咗出嚟，但我係唔會放棄嘅。儘管前途荊棘滿布，我亦屌就佢，因為最好嘅防守就係進攻。面對咁嘅情況，要保持冷靜，處理呢種局面我最有經驗，一技能上嚟暫停下就得噶啦。